歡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今日咧我哋咧去唱 K 嘅，咁我哋咧今次咧就會喺會展中心站啦，轉呢一個嘅1號線去國貿站呢一度咧就去唱 K 嘅。咁去到國貿站咧，我哋就會出 E 出口，然後咧行5至10分鐘咧就會嚟到呢一個嘅堂會 Music Box 呢一度唱 K 嘅。咁呢度咧除咗有 K 唱之外咧，仲有得食自助餐嘅，咁一齊睇下咧呢一個自助餐區咧有啲咩食啦。咁睇完嘢食之後咧，咁就睇下我哋間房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唱 K 間房啦。咁入邊咧就會有一個廁所嘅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啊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